主人，你返嚟啦！星期六仲要咁忙，辛苦你啦。嘿嘿，多謝主人。對鞋等我放好就可以啦。狗仔今日好乖啊！除咗將全屋打掃得一乾二淨之外，仲將個籠同埋個盤抹到藍藍令。我梗係全世界最叻嘅狗仔啦！主人有講過今日要我準備晚飯咩？我唔係質疑主人嘅意思，只係我唔記得咗啊！咁點算啊？主人而家肚唔肚餓啊？定係我而家去準備？雪櫃應該仲有啲免治豬肉同埋番茄，你等我一陣。你話你食咗晚飯，同同事一齊食嘅，咁唔係喎，咁即係你呃我，根本就冇準備晚飯呢一道命令係嘛？考我記性？你有所不知啊！每日我都記低晒你要嘅要求，就好似夜晚7點之前要打掃好衛生，然之後燙好後日主人要着嘅西裝恤衫，仲要買聽日嘅。我唔記得買聽日嘅早餐啦，對唔住啊，主人。呢個係花，仲有我最鍾意食嘅蛋糕。呢個好難買到㗎，每次去到車站就見到一堆人喺度排隊。佢哋最出名嘅焦糖脆脆蛋糕，未到下晝就賣晒啦。應該唔會係最鍾意主人啦。咁早餐嘅事應該唔使懲罰啩？之後先算。主人啊，今日係情人節，放過我一次好唔好啊？一次咯，一次就一次。好，狗仔一定服侍得你貼貼服服嘅，唔係，狗仔服侍得你舒舒服服嘅。主人今個樣好唔精神，不過唔緊要，等狗仔嚟慰勞一下主人啊！請問主人想要按摩、攬攬，定還是更刺激嘅服務呢？等陣，呢個太刺激啦！雖然我係好鍾意，但係而家時間咁早，先relax一下啦。既然主人希望我用個嘴嚟服侍你嘅話，咁就幫你舐下耳仔啦。係邊個主人俾自己啲狗仔舐到高潮嘅呢？咁我哋開始啦。先乖乖地坐喺梳化度，然之後，等我攬實主人先。你身上陣香水味真係好好聞啊！今日辛苦你啦，一定好攰啦，係咪？我梗係知道咯，狗仔識心靈感應㗎嘛。唔信？咁我估下，係聽下。主人喺度諗緊，
狗仔中咗咁多，係時候要俾佢訓練一下啦。主人，你好恐怖啊！笑咩啫？仲笑？哼！你笑餐飽咧，俾我舐到收唔到聲嘅話，睇你仲有冇力氣喺度笑我。咁開始啦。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就好，到左邊啦。主人，你你太心急啦，狗仔再唔得啦。多謝主人。狗仔肚餓啦，我哋可唔可以食蛋糕啊？好嘢，咁我去洗手先。我都要錫返返去。情人節快樂啊！Love you, love you。